各位晚安，魏老師好，各位阿張會長好，各位老師、各位師姐，各位好，晚上好。我今日好開心咧，喺呢度同大家分享我嘅喜悅。點解咧？其實咧，我個病咧話説喺2023年開始嘅，一個早上起身咧，自己睇嘢咧就有兩個影，即係重影啦。咁啊當然去睇醫生啦。咁咧就又睇政府啦，政府就好好嘅，因為我個眼睛咧跌咗落嚟，歪咗，左眼跌咗隻眼珠落嚟，歪咗睇嘢啦。咁醫院咧就幫我檢查眼科，又檢查腦科，搞咗成年先至決定我係重肌無力症。咁醫生就話重肌無力症咧，就係個眼係會咁跌落嚟噶啦。咁我自己另外呢一隻眼咧，個眼簾咧都跌落嚟，眼珠就冇跌。咁咧遮住我睇嘢咧就好唔方便嘅，出街都好唔方便嘅。我個左眼咧我就用繃帶遮住，因為兩個影啊嘛，行路危險，睇嘢唔清楚，所以咧我就遮住佢啦。咁呢個症咧，除咗呢樣之外咧，吞嚥又有問題嘅，好容易會續親，講嘢都會續親，飲水又續親，所以我要慢慢嚟嘅，唔可以心急嘅。咁仲有咧，就係我個人咧係好攰嘅，好重嘅，手腳好重嘅，成個身好墜嘅，遞起個腳咧都係好艱難嘅，寸步維艱咁樣嘅。咁咧就行路咧，我都唔同人鬥快㗎啦，讓人行先㗎啦，冇機會追巴士㗎啦。咁咧我就係咁樣咧，就食嗰啲藥叫做大力丸，食咗嗰啲藥咧，一路食咗23年嗰陣時咧，個眼咧就復位啦，就叫做好啲啦。但係其實都係個手腳咧係好攰，個身都係好攰。咁咧同埋食嗰個藥咧係有副作用嘅，成日搞肚痛、咕咕聲，咁咧就隔離嗰啲人聽到聲咧都覺得我好古怪，同埋又放屁啦。咁啲人咧都望下我嘅，咁啲眼光唔係咁好嘅，咁咧就肚痛，成日陰痛，咁就要去廁所啦。咁咧我通常上晝咧都好少去街嘅。因為咧避免揾廁所嘛，咁但下晝咧就會好啲。咁有時咧又搞到會遲到啦。咁咧呢啲咧就真係冇辦法同人講咁多㗎啦。咁咧好彩咧喺24年咧，我就遇到長生學啦。咁咧就喺呢度上堂啦。上咗堂之後咧，我都即刻翻去打坐啦。未曾學畢業咧，我就已經翻去早晚打坐啦。咁咧就會長咧就同我講啦，我呢個重肌無力症咧，有咗呢個症之後，個身體咧就會一路咁樣跌落去㗎啦。但係如果我有信心做呢個長生學嘅話咧，個身體就會咁樣上去㗎。咁我當然聽會長講啦。咁我就每一日咧都係做，因為我請教佢點樣做啊嘛。每一日就係6個穴位都做個脊椎，同埋咧就做肝腎。咁啊自己又做下個眼啦，因為個眼走個位啊嘛。咁啊做下個眼啦。咁樣咧一路係咁做，早晚做。咁咧就後尾到咗11月，舊年11月就上埋高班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係除咗係21屆嘅學員之外咧，亦都係高班嘅學員嚟嘅。咁上個月咧就覆診啦，醫生咧就話我可以減藥喎。哇！我真係莫名其妙咁開心啊！因為我曾經問過醫生，我呢個病食藥食到幾時啊？要幾時先至唔使食藥啊？佢唔答我，咁我知道咩事啦，係咪啊？佢都唔答我，咁我知道而家可以減藥，咁即係話我可以斷藥啦，咁係咪啊？咁係咪真係好有信心咯？我對長生學係啊，咁咧
仲有咧，除咗佢改善咗我呢個重正肌無力之後咧，佢仲改善咗我好多嘢㗎。譬如咧，我初嚟呢度上堂嘅時候咧，我兩個耳都耳鳴㗎，左耳咧佢嘈咗我20幾年㗎啦，右耳咧就開始啦1年到啦。咁但係我做咗長生學之後，有一次我唔知點解，咦，我呢邊冇聲喎，呢邊靜曬喎，我都唔知幾時好返，我都唔知啦，係嘛？咁咧仲有個會長咧就話，初返去嗰時咧，會長就話有個師兄咧做咗長生學，佢嗰啲老人斑咧乾淨曬啊！咁我就同我啲朋友講啦，嗰啲朋友話：你都有老人斑啦，兩邊面都有啊，成隻手指咁長啊，深啡色嘅咁啊，咁啊同我影相，佢話睇下你第日點先，啊真係而家白淨曬，兩邊都白淨曬喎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大家咧一定要努力，天道酬勤，我哋唔可以懶㗎。你想身體好咧，一定要做。我而家咧一起身就會做咗靜坐先，咁啊做曬脊椎咁多個位，又係做埋嗰個肝同埋個腎，咁樣咧一路保持住個身體，唔會差落去，仲會好啊！咁希望大家都有健康嘅身體，係多謝長生學，多謝。